一定。3月尾嗰時都坐下企下坐下行。係啊。行半步未一步咧，依家已經定晒實，即係自己咩咯。佢唔着鞋啊，好行啲嘅。哦。唔着鞋唔着襪就好行啲啊！嗰啲腳趾好似畫住地下咁啊。係啊。唔係，因為你就會勾爛啲木，你要起夠啲木，起啲換咗啲木先再整得。唔係喎，直情係冇木嘅喎，佢嗰啲係，我冇木嘅。佢嗰啲係好類似嗰類嘅，係直情唔使木嘅。唔使木，係直情嗰啲木上鋪埋架。嗰啲直情係嗰啲質地嚟嘅。呢個佢拆晒咯。係啊，佢阿媽嗰啲係。啲扶手嗰啲咧就嗰啲膠嗰類啲咁樣。唔知點叫嗰啲咩？總之佢話總之你又唔使乜都唔使打理啊。啫。